我唔肯定。先生，麻煩你同我合作，打開個尾箱俾我檢查。係。車牌就喺度，合車證喺度，係咪啊？點解你講大話？因為我都唔肯定呢個車我好耐冇。點樣肯定啊？因為我一路都有個車牌喺屋企㗎。影住佢，影住。我一路都覺得呢個車牌喺我屋企，我因為好耐冇揸㗎啦。頭先我有朋友講我。你再講大話啦！我冇講大話，一路都拍喺。你又妨礙緊司法公正啊！而家。我知道喺。如果架車好似你咁樣掹咗個牌、掹咗行車證，我明白，大家車真係唔喐。之後就可以唔喐就擺喺個街度。唔係，你明唔明白架車要擺牌出嚟啊？我明白啊。你明白點解做唔做啊？點解擺落去裏邊啊？因為架車唔喐得，所以我唔記得咗。你點解拆落嚟啊？點解要拆落嚟啊？唔係我拆落嚟㗎，真係。邊個拆落嚟？因為架車唔喐得，所以。講俾我聽，邊個拆落嚟？我拉埋佢。我唔知道啊，我唔知，真係唔知。邊個唔知啊？架車你㗎喎。我真係唔知。應該擺喺車裏邊喎，車尾箱裏邊喎。唔係啊，架車可以好耐冇喐，我真係唔記得啦。